早晨，話咁快就嚟到第5日嘅朝頭早啦！我哋今日又係食一個韓式嘅早餐。嘅白飯啦！我哋而家食第一餐啦！咁早就食第一餐，好好食咁咯！呢個未見過呢個菜式啦，呢個係蕨菜燉肉喎，啲佢一絲絲嘅嘢啲肉絲崩到出嚟咯，同埋濃稠嘅感覺。濃稠好似我哋嗰次食嗰個大魚咧，咪有個湯嘅。係佢嗰個勁多菜咯，嗰個好濃嘅，試下呢個好食啲。佢個避開晒嗰劈辣椒粉係咪先？試咗個味先，試咗個月尾先啦。因為係清淡咯，好食啲。我覺得可能真係撈少少辣椒會好食。好似一半。好似一半。有啲結嘅啫。然後我哋都就嗌咗2碗撈冷麵。我哋揀嘅呢間餐廳都係比較韓國 local 嘅，比較都係有韓國家庭年代感嘅感覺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出發去9.81 Park， 因為我哋今晚會轉酒店，所以我哋就帶埋行李。佢嘅門票分咗好多種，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需求而購買適當嘅門票。咁當日呢，我哋就揀咗39,500 won嘅門票啦，咁就係包含2次玩嗰個重力賽車，再加1次嘅真人 CS。咁大家都會 download 呢一個9.81 Park 嘅 app 啦，就可以睇翻一啲相關嘅資訊。場館亦都有免費 locker 可以擺翻啲隨身物品。咁呢度嘅場地都算幾大，有5層，由 B2 到3樓。場館嘅設計都係比較偏向科技未來感。由於賽車係有分場次時間，所以我哋喺期間呢就睇下人哋玩其他嘅遊戲啦。咁我哋每個人都會有一條手帶嘅。咁去到差唔多我哋嘅時間，就要嚟到呢個閘口排隊等。之後呢，就要經過幾條5顏6色嘅 disco 時光隧道。咁賽車嘅前半段呢，就可以飆車嘅，而後半段呢，就係自行駕駛。如果你覺得太快，可以用右腳剎車，左腳係唔需要喐嘅。全程嘅速度係由佢嘅賽道垂直度嚟決定，而3條嘅賽道嘅速度同埋彎度都唔同嘅。每一部嘅賽車後面都有一個 GoPro， 佢會自動幫你錄影。大家亦都可以趁自動駕駛嘅時候自行安全拍攝。咁我哋嘅門票淨係包第1條同埋第2條賽道。令人驚喜嘅係佢會即時幫你剪片，一共會有2條，一條係剪輯過，而另外一條呢就係賽道嘅全程。玩完可以即刻喺佢個官方 App 嗰度自行下載。由於有咗第1次嘅經驗，所以呢第2次玩嘅時候呢就多咗手嘅動作，咁呢就可以有多啲嘅姿勢啦。玩完我哋就去咗2樓玩真人雷射 CS。我哋大約應該玩咗15分鐘，想話佢把槍真係好重。食炸豬。我哋揀咗園內嘅其中一間餐廳，睇落都唔錯，記得好似係13,000 won 一個餐左右。有冇 QL 到？大啖食。之後我哋就坐喺 cafe 休息，等到差唔多時間就可以同朋友會合。
大約5點鐘，我哋就同佢哋喺呢間 Flow Wave Cafe 集合。呢個糕真係好特別，食落去辣鹹甜咩味都有。然後我哋一共嗌咗3杯嘢飲，2杯 latte 加1個係草莓芒果冰沙。呢一杯好清爽。值得一提嘅係，我哋坐嘅呢個位置真係好似溫室，佢係冇得開窗或者落簾，然後太陽直射入嚟，我哋成程都好熱。呢度有啲白色嘅一條嗰啲呢，就係可以買嘅，跟住呢就可以許願啦。咁一陣間呢，佢就會燒着咁樣咯。人哋都小偷寶貝，呢個人好睇啊！我哋唔得做咗麗珠拿水乾針，呢個咧係上鏡。依家係3個鐘，有冇3個鐘？D0 3個鐘頭嘅效果，我覺得都 OK 啦。其實我覺得 OK 咯，冇痛咯依家。我希望聽日會消啦嗰啲痘痘，聽日再同大家報告。咁呢度就係觀賞平台啦，咁佢就會不斷有人喺度 busking， 咁然後大家都喺度等緊7點鐘呢，就開始去嗰個 lava show 啦。8點半左右，我哋就離開去酒店出發。酒店樓下就有 KFC， 所以都買咗少少做宵夜。多謝大家又陪我哋度過另一日，下一集就係最後啦，繼續留意我哋嘅行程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